大家好，我係 Kitty。有冇試過斷斷續續咳咗成個幾月，睇咗幾次醫生，食咗一堆抗生素都冇見好轉？而家朋友介紹我飲呢一個係健脾補肺去咳湯。我睇過啲材料有茯苓、慈實、蓮子、太子參、無花果同埋陳皮。另外我加咗少少豬展肉。呢啲就係太子參，買太子參以條粗肥潤、黃白色，有粉成，冇鬚根。而家開始煲湯。豬展肉冷水下鍋，先出水，沖乾淨備用。硬實材料洗乾淨，浸半個鐘頭。無花果、陳皮洗乾淨。湯鍋加2.5公升水。所有材料冷水下鍋，高火煮開後10分鐘高火，之後再轉60分鐘小火。食之前加鹽調味就可以啦。呢個湯適合脾虛、濕氣重、肺氣虛引起嘅咳嗽。有咁嘅需要，你都可以試下呢個湯。我係 Kitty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